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 啊！咁今日咧，我哋就去 CN Tower。咁咧就係上個月啦，好辛苦咁啦，終於搶到張門票，搶咗好幾個月先至搶到張門票啊！咁咧可惜嘅就係今日落雨啊！就因為咧抽門票嘅時候咧已經 confirm 咗日子啦，冇得取消去改期啦。如果唔係，佢就會當你用咗你嘅 quota， 咁你就等到下年先可以再抽。咁唯有咧焗住落雨都要出嚟啦。打波先嚟落雨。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啊！咁希望陣間上到去上面塔頂嘅時候呢，都會有啲靚啲嘅風景。因為 even 落雨好似都唔至於話好灰密密嘅一個天，咁希望都仲有風景睇啦。對於睇 CN Tower 係一啲興趣都冇，因為我就係覺得佢係一個高啲嘅香港嘅高樓大廈。咁睇下上到去會唔會令我改觀啊？Let's see。頭先呢個牌係寫住 CN Tower 左邊，我覺得一直話要去右邊，然後跟住我依家同以為你擔緊把遮啦，但係佢又不停拎把遮走，好過分，唔出聲啦。代價要快啲行入去，因為呢個咧都幾大風。咁咧 CN Tower 其實就喺後邊啦，快啲入去先，入去再話俾大家知。行到啦，行到啦，行到啦，行到啦！太大風啦，唔知係咪因為就係海旁附近，所以勁大風。要快啲入去先啦！咁入到嚟咧，大家可以見其實佢係要先過 back check 先㗎，好似海關咁樣樣。佢係竟然想人哋唔俾帶啲咩入嚟咧？補充少少，呢一度嘅 back check 咧就唔似過海關咁有一部機去掃你入邊有啲乜嘢，而係佢會人手打開你個袋去睇下你有啲乜嘢。過咗安檢之後啦，就先至會到真正嘅 CN Tower 門口。咁一入去咧，就揾翻呢個 ticket centre 去出示翻我嘅圖書證、身份證同埋呢一個嘅 pass 去換門票。咁佢成人一張47蚊門票，咁我哋今日咧就慳咗一嚿水啦。咁咧呢一個 CN Tower 咧，唔知係咪因為貴啲啦，所以比起我哋之前去嘅譬如動物園啊或者係水族館咧，佢 check 得嚴少少，佢真係會檢查晒你嗰張 pass 入邊嘅 detail 啊，你嘅圖書證啊同埋你嘅 ID， 佢真係對埋你個樣嘅，係 make sure 你係所有嘢係啱嘅話咧，佢先至會幫你去印張 ticket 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已經成功得到咗呢個 ticket， 咁就可以去搭 lift 上去啦。俾張飛老公。呢隻跟住我，係咩？佢側邊呢度啲環，你喺度行咧，佢喺度變嘅，但係睇到好頭暈。咁搭 lift 之前咧，佢會叫你影相，咁我哋當然就唔影相啦，係咪先？要影相咧，先至可以去嗰邊再搭 lift 嘅。Please wait for here。佢派咗我哋去另一邊等 lift， 可能嗰邊太多學生，坐唔坐得落咁多人？Wait, no, it's sleeping in on Sundays. I guess it's different for each of us, and that's okay. Well, I just wanna be happy. How to get there? Glad that you asked me. I think it's different for everyone. Some of us need work, others need fun. Some of us need purpose to overcome. But try to do what you love when it's said and done. Cause there's so many differences in each of us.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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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大家睇到啲咩？落雨。就係高啲嘅高樓大廈，但係唔落雨應該都幾好吧？你可以望到海啦，望到嗰邊金融中心啦，跟住呢邊都有餐廳、小食吧啦，啦啦啦。
咁上到嚟咧就係睇到呢個樓景啦，同埋海景啦。咁其實你問我咧，我覺得冇乜特別嘅，咁我老婆就影緊相咁樣啦。咁咧，但係感覺上咧就真係唔係好得。咁最主要咧就賣啲嘢食俾你啦喺度。呢度咧係有餐牌嘅，沙律咧要14蚊啊，然後跟住有啲平啲嘅，冇最平啲嘅沙律14蚊，跟住漢堡包嗰啲20蚊咯已經。披薩 flatbread 好似平啲，20蚊。但係唔知幾大塊喎。如果佢係好細塊咁都唔平㗎，好似係冇嘢飲價錢咯，佢淨係得嘢食價錢咯。咁嘢飲就唔知幾多錢啦。啊，最平係薯條8蚊一份薯條。有加拿大名產嘅 Fruity， 加少少嘢即刻貴咗1倍。呢邊都係啲海景嚟嘅，係咪海景？咁我唔肯定出邊嗰個島咧係咪就係 Toronto Island， 因為 Toronto Island 咧都喺 Union 呢邊啦，然之後跟住搭架船出去，咁然後跟住嗰個島咧係有嘢玩啦，跟住啲人就會去 BBQ 啊、踩單車啊，跟住甚至乎咧我見過有人話咧係啲人咧係會自己帶個 BBQ 爐啦上架船度去嗰個 Toronto Island 嗰度去 BBQ 啊、踩單車啊咁樣樣咯。嗰個 Toronto Island 暫時我係未去嘅，因為感覺上好貴一張船飛，有機會會再去啦。邊啦，呢度咧就係一個湖景嚟嘅。OK， 咁啊見到中間呢有個島啦，咁右邊呢度咧係一個機場嚟嘅，你可以見到有條跑道嘅，又唔似係機場，似係私人飛機場咁樣咯。因為我見到啲小型飛機喺度，見唔到一啲大嘅客機，定係因為遠得滯，所以覺得啲飛機好細咧，都唔肯定。然之後就見到著名嘅市中心名景咧，就係塞車，好塞車。即係其實我覺得咧，上到嚟睇嘅風景咧，同香港睇嘅好唔同，因為香港你主要都係睇嗰條海岸線啊，嗰條維港嗰邊嗰啲高樓大廈咧。咁但係呢一度你係睇晒成個城市咯，可以係有啲高樓大廈啦，跟住中間有啲好矮嘅住宅區啊，跟住又有一堆高樓大廈，所以個風景感覺上係好唔同咯，同香港。不過呢個始終係睇城市景咧，就唔係海岸景啦，覺得感覺上好特別。香港咧都睇到啲類似嘅景嘅，你問我。真唔係一定係睇海景，唔一定睇海景。孤陋寡聞。因為之前咧，我哋去南昌站嗰棟嗰棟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咩 K100啦咁上下嗰啲好靚嘅名啦。嗰個咧係真係主要係睇啟德啊，睇呢一個維港咧。咁然之後跟住之前我再去邊度咧？我唔記得咗係對面海，然之後有一棟樓，跟住去停車場睇煙花嗰啲咧，又係淨係睇維港景，係冇乜點睇過城市景咯。喺香港，我講緊。終於知道你老婆咧點解冇睇過呢個城市景，而我覺得我自己睇過，因為以前咧我喺住將軍澳廣場咧住46樓，咁所以咧其實睇到個景色同呢度睇落去咧其實差唔多，即係基本上你超過40幾樓之後咧，你會覺得睇其他樓咧都係差唔多咁嘅高度，即係已經習慣咗呢個俯瞰嘅角度，而老婆咧一直都係住低層，咁所以咧佢就覺得好新奇。老公歧視窮人，未住過高層。咁我諗咧，對呢個高樓大廈唔習慣嘅人嚟講咧，呢度都算一個幾震撼嘅體驗。但係對於我哋呢啲香港石屎森林長大嘅人嚟講咧，呢度真係普普通通咯。我覺得，即係覺得好高啊，就係咁樣咯。呢一個咧就係360餐廳嘅時間表啦。咁佢下邊咧亦都有個 menu 嘅，咁大家有興趣咧就 scan 下佢 menu 睇下啲咩食啦。咁老公依家咧都喺度睇緊有啲咩啦。Free course 就90蚊，因為前菜一個 main dish 一個 dessert 咁樣咧，應該係。咁佢都散叫嘅，咁但係通常你都係叫一個 course 一個 course 咁叫啦。咁360餐廳咧，好似話你上網預約咗嘅話咧，其實咧你都可以直接嚟呢一個觀景台，就唔使額外買門票㗎。啊，佢哋上去望下個餐廳。佢有條軌咧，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佢都係旋轉餐廳嚟嘅，咁所以叫做值得吧。好啦，咁咧問咗佢哋話唔俾我行入去睇啦，即係同香港嗰個旋轉buffet一樣咧，你坐低啦，佢就慢慢轉咁樣樣啦，咁你就可以唔使行都可以睇到成個風景，所以70蚊嚟講算平吧。同埋頭先見到都好多位，咁所以 walk in 都唔怕。我呢度咧就話有可以落去下一層啊，咁我哋咧就即管落去睇下係咩嚟啦。
我哋發現咧，原來咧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咧未係最高。根據佢呢度話咧，我哋喺呢一度啦，跟住仲有得再上去咯，要額外俾多11蚊咧，先可以再上翻去再頂啲嘅地方。咁但係我哋應該都唔會俾呢個錢㗎嘛，11蚊。咁啱啱咧就係觀摩完我哋嘅廁所。咁以一個高級地方嘅廁所嚟講咧，可以簡直話係唔合格啊！入到去咧雖然係唔臭，咁但係咧發現咧個尿兜嗰啲地方下邊咧都係有水跡嘅。咁我唔清楚係尿啊定係即係流水啦。咁但係 whatever 其中一樣咧，都係唔應該喺一個咁高級嘅地方出現嘅。第二樣嘢咧，我係都發現唔到咧，佢係有嗰啲抹手指啦，或者係吹手機嘅。簡單嚟講咧，就係比你香港嘅一啲高級商場嘅廁所咧，仲要差。咁但係呢度係咩啊 ？CN Tower 市中心嘅地標，要俾錢上嚟嘅廁所，竟然係呢個質素，太失望。OK。而家訪問下，咁呢個睇完呢個多倫多 CN Tower 同香港比，老公中意邊個景多啲？其實我又冇記得香港個景係點樣，咁但係呢個景咧，你問我覺得都唔錯啊，其實。咁咧香港咧就係、通常就係好多都係好密集嘅樓啦，咁所以你見到都係全部都係一棟棟嘅嘢。咁呢度咧就多少少唔同嘅嘢睇，包括咧佢有鐵路啦，然之後咧有條喺市中心嘅公路啦，即係塞車啦，跟住有啲矮啲嘅樓咧，咁睇落去咧其實有層次感多少少嘅。所以咧佢一個景入邊咧又有湖啦，又有火車啦，又有高樓大廈啦，咁睇落去咧就有層次啲嘅。咁所以你問我咧個豐富程度會比香港嘅景咧多啲。咁雖然就話咧香港人已經習慣咗睇高樓大廈嘅感覺啊，咁啊，但係咧我覺得呢個都值得嚟睇嘅。咁老公一開頭係極度唔願意啦，咁依家係咪有改觀啊？都算係嘅，係啦，都算係嘅，有一定程度上嘅改觀。唔使錢可以嚟，要錢唔好嚟。嗱，唔使錢咧可以嚟，因為咧咁呢層咧佢又冇限時啦。咁咧其實你可以喺度食個 lunch 咁樣都 OK， 因為佢一個價錢咧喺市中心嚟講咧已經冇咁劏客，係啦，我會咁樣講。因為咧你喺呢度食其他嘅餐廳咧，佢價格可能都係比你喺度食其他餐廳貴大概1倍左右。但係你問我咧，以一個劏遊客嘅地方嚟講咧，已經算冇咁劏，即係香港會係收你4至5倍嘅價錢，係啦。咁呢度嚟講咧，我覺得係一個 acceptable range。咁同埋佢係一個少有喺觀景嘅地方，佢仲俾你食嘢。因為其他好似日本啊、台灣啊，佢觀景嗰層真係純粹觀景。一般嚟講咧，係唔會俾你坐低去睇嘅，係啦。咁呢度咧佢就有凳啦，亦都有台俾你咧，慢慢食住去睇景。咁所以呢個我覺得幾好。依家啦，可能係因為日照時間長咗啦，所以我哋等唔到佢變天黑睇夜景啊。咁如果可能冬天嚟嘅話呢，你大概3點嚟，咁你睇一陣日景，跟住就即刻可以變夜景，咁好似抵啲咯。只要唔係喺4、5、6、7月應該都 OK 嘅，即係可能係9月、10月嚟呢，可能會好少少。你可以睇到日景，又可以睇到夜景，係啦。而家呢，你基本上只能夠睇到日景。你睇唔到夜景，咁就叫做相對蝕咗啦。咁雖然咧都係免費嘅，咁但係你睇多個唔同嘅景，點都好過就係齋睇一本。行咗1個幾鐘頭，係時候要走啦。出返嚟就係收銀店。辛苦抽咗幾個月先至抽到嘅 CN Tower 門票咧，我覺得都幾值得嘅。但係問題真係實在太難抽啦！我用咗幾個月嘅時間咧，先至抽到呢張門票。咁分享個小心得俾大家，如果大家想抽啲 CN Tower 嘅門票咧，最好就係你一入到去咧，無論佢俾咩日子你都照撳落去。你唔好揀日子，因為我試過頭幾個月就係我揀日子，最尾拎唔到張飛。當我一唔揀日子，佢俾咩日子我就即刻要嗰個日子，我就先至拎到飛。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小貼士俾大家啦。但係呢個小貼士已經對大家冇用嘞，因為由6月開始 CN Tower 已經冇得抽飛啦。今日雖然落雨啦，啲風景冇咁靚啦，但係我覺得望城市景好似靚過望香港嗰啲海景，係啦，呢個就係我嘅個人感想。
離開 CN Tower 之後，我哋去咗附近一間 Google 評分有4.6星星嘅 Food Truck 食加拿大嘅名物海狸麵包。喺咁多款口味入邊，我哋最後揀咗上邊有楓糖漿同脆脆，食落口感好似牛脷酥，比想象中冇咁甜，而且口感都唔錯。雖然係新鮮炸出嚟，但係都已經唔熱啦。我覺得係似係真係有啲嗰個牛脷酥嗰啲鬆軟版牛脷酥嘅感覺。佢唔厚啊，好薄啊，但係佢雖然即炸又唔係好熱啫喎。低溫油炸，所以好油啊。唔係好甜，焦糖咯，未至於話好甜咯，因為佢唔係嗰啲北美東辣嗰種死甜嗰種甜咯。咁我哋就下次見啦，拜拜。